比賽開始啊！比賽開始。咁法隊嘅建議咧，佢哋全部都奮力前進，向終點進發。咁暫時咧喺我哋呢個角度咧，都真係可以睇到邊度啊！咁我哋咧都留意下第四線嘅炮先同出嚟咧，睇下佢哋有可唔可以再行一次啊！而家睇線度咧，好似第四線亦都真係帶咗出嚟喎！啊，第四線派我先同出嚟，我哋俾啲異地嘅掌聲同我哋啲建議打低佢好唔好？第四線嘅炮可以出嚟咧，佢哋繼續第三線競爭，之後咧就喎，第四線咧，第四線係帶咗出嚟啦。第一名係第一線嘅京西合意堂。